靚啲。冇咗佢。哎呀，冇咗佢啫嘛。唉，得你。哎呀，一個開心嘅。哎呀，冇咗佢揾你啊！冇咗佢咪揾個第二個咯。電話電話。等陣先。喂，等等，起身。乖乖地坐喺度先啦。點啊？今晚有冇空出嚟俾我見下你個樣啊？空我就冇咩喎。不如如果你想見下我，你俾個原因我啊。因為我想見你咯，咁咪搭單見埋你咯。咁有誠意。咁等我問下我秘書睇我 schedule 點先啦。我唔出啦，陪你好冇？我唔出啦。喂，我咧今日唔得啊，我個 friend 失戀啊，可唔可以改聽日啫？我聽日唔得喎，不過你 friend 失戀啊，你不如帶埋出嚟啦，等我餵揀呢個失戀嘅羔羊啦。哎呀，你都唔識。怕咩啫？你俾個電話嚟聽啊。好啦，等啦。起身先啦。我個 friend 想同你講兩句啊，介唔介意啊？佢講咩？我聽唔到啊！哎呀，都話唔得噶啦，我諗我哋唔出去啦。你嘈啊！你陪我。唔啊。哦。喂呀！唔好喊啦，你喊個樣真係唔好得咧。喂呀，你同我嚟啦，笑翻啦！姑姑。嗱，即刻靚晒啦！係咯。嗱，一陣間咧就傾下偈，快啲出身汗，引死啲仔。之後今晚咧就嚟我屋企瞓醒之後咧就。